中你學到之後。如果飯咧佢係新鮮嘅話咧，佢會咩啊？佢會黐黏，咁啊炒得就唔乾身。咁冷飯咧就比較好啲。明白。係啦，不過咧就最好就一日就算啦。如果太耐嘅話咧，就乾過我。太新嘅話咧，就新過佢。咁啊得啦。明白。咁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個火咧就要夠。係要用手去 feel 佢嘅。係啊，你要同佢有個交流㗎嘛。咁當然你如果可以喺屋企做到嘅，就成隻手擺落去啦。我就冇咁大膽，所以我就揀啲飯落。係咪一定要用橄欖油嘅咧咁？係啊，因為橄欖油咧，佢就第一就健康啲啦，第二佢嗰種香味都好難可以取替得到。咁我哋由於佢係隔夜飯嘅關係咧，我哋幾時？杜生頭先裝完香，你洗咗手㗎啦嚇？洗咗手㗎，係啊，我好密嘅洗手洗得。係，我有潔癖嘅，大家唔使驚。咁啊啱啦，一陣間有啲燒肉，大家可以揾啲炒飯嚇，做下燒肉咁樣嘅。啲飯係要煮到咁上下熱至開始放其他嘅嘢㗎係嘛？係啊。哇！拋鑊犀利。係得喎。才高八斗。係有少少啫，咁啊跟住然之後咧飯你要等啲俾啲時間佢，因為佢始終咧佢都雪過啊嚇，咁所以咧要即係煎到佢香同埋軟熟都要時間。咁差唔多咧就可以落雞蛋啦。等到佢啲飯身咧，佢每一粒嗰個熱度都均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落雞蛋。好。買鴨蛋。落鴨蛋先嘅。睇到維體嘅功效啦。係，冇錯。如果呢條係阿媽點你啊，瓜得啦。嗱，你睇到雞蛋同埋個鴨蛋係完全個顏色係唔一樣㗎。即係杜生，我哋可唔可以先揼咗啲蛋先放落去嘅咧？唔可以。點解咧？冇得解。OK，記住啊，唔可以。個鴨蛋個功效係喺邊咧？係呢個係即係咧，其實譬如我哋做蠔餅咧，即係蠔煎咧，香港有好多地方都係用鴨蛋。就係俾翻個鹹味俾佢。香味，即係佢唔係鹹蛋，佢係鴨蛋，即係佢鹹蛋咧就係醃咗噶嘛。哦。但係鴨蛋就係冇醃嘅，即係佢生出嚟係鴨蛋啫嘛，即係鴨生咁啫。拋鑊呢一下就係咪必須嘅咧？咁你都要整勻佢㗎啲嘢，即係都要整得均勻。唔係我如果有第二個方法我就唔拋啦。拋鑊呢一下係咪型咧咁？係型㗎。拋鑊同拋浪頭都一樣，都係靠拋嘅。咁我哋落咗砂糖。即係好多人會覺得點解煮餸會落糖嘅咧？其實絕大部分嘅餸都有糖。尤其是為咗配合呢個馬來西亞嘅口味咧，我會教個味濃啲嘅。濃啲，重口味啲。係咪我做過一個俾我哋其中一個老闆啊 Adrian T 試過咧？我炒極佢都話淡嘅。係啊，你比較同事啊，嗰啲馬來西亞嗰啲食客，乜都話冇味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到咗最重要嘅就係最重要豉油。豉油咧就不妨儲耐啲錢買貴啲，即係千祈唔好用平。即係炒飯加糖我都係第一次聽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即刻。杜生係炒到睇到咩情況之下，你覺得係適合嘅咧？我諗都係你根據你個經驗啦，即係譬如個顏色咧，即係如果你一次過太貪心，落得太多，我多數都分兩次。即係如果分兩次咧，咁就會準確啲。
咁個色水咧就即係以你自己習慣嗰個口味為主啦。咁呢個送燒肉就一流啦。喂，頭先嗰啲燒肉係咪斬咗啊？係啊，我攞碟嚟啊！啱晒。好犀利啊，好講究嘅嚇，杜生，要求完美嘅一位廚師嚟嘅。OK。呢味有咩朵冇咧？嚇？有冇一個你自己嘅朵咧？雙蛋炒飯。雙蛋炒飯。喂，搞掂啦！佢先。呢味就係我哋廚師大雄嗰度為大家烹調嘅雙蛋